各位馬迷你哋好啊！好耐都冇見 Cloudy 翻工同埋上線啦，尤其係 YouTube 嘅朋友完全，哇！我係咪消失咗1個月左右啦？咁咧今日就有機會係本季度最後一次 duty 啦，咁亦都其實做咗好多翻嚟，不過咧就好大雨啦，跟住一路都揾唔到個好少少嘅地方。去同大家分享，咁再加上要啲時間去處理下我面對住暴雨掉咗原本嗰份，又點樣去再執過咧咁樣？嗱，頭場咧本身就諗住BB 爬行大賽其實6-7一對咧我都幾睇好嘅，睇下即係就算你買唔到 Q 為止 Q 都應該喺度啦。但係個問題係咧，當你 BB 爬行大賽再遇埋咁大雨，因為哇我真係好彩，我翻到嚟之後咧就倒狗屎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呢個運氣成分就加 even 得7隻馬咧，我都覺得係啦，要少少運氣嘅，即係正 Q 就已經唔敢買啦。咁位置 Q 可能縮一縮住啦咁樣，但係即係補充翻啦，6同7呢一隊咧都係即係進度比較好啲嘅新分子啦 ，and then 同埋輕磅始終都係好事嚟嘅。我都唔知而家個草地變成點啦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諗住針住第4同第7場嘅潘頓，咁但係咧面對住即係你前面有機會去破壞咗個場地啦，尤其係落雨加埋馬本身都重噶嘛，即係都過千磅咁樣揼過嚟之後咧，哇！到底內欄去到第4場、第7場或者去到再後啲嘅場次，會唔會其實相對變咗好蝕底咧？咁然之後咧，第4場6號嘅潘頓超開心呢個3檔咧就可能變咗有啲扣分啊，跟住人哋去到第7場3號巴閉精2檔，哇！潘頓可能更加難跑咁樣。咁 even 你話首號位我都會即係覺得棘一棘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到底邊一個頂咗潘頓嗰個即係在我角度嗰個位啦嚇？咁咧我居然好揀唔揀就揀，其實我揀咗隻馬先嘅，跟住之後發現個騎師原來係田泰安啊，而大家都知道今季嘅我同田泰安其實真係唔係好夾嘅，咁所以咧，陣間真係有啲棘棘地啊。咁但係 anyway 啦，第4場原底超開心係會繼續 keep 嘅，咁睇埋9號營苗星田泰安，你有13磅即係捉住個中外檔，會唔會都有好好嘅發揮啦？兩隻馬嘅狀態啊、實力值咧，我都覺得係值得喺呢一度有好成績嘅。咁啊，再睇埋呢個第7場，睇下有冇特別補充先。巴閉精可能褪一格啦，變咗利高八斗升翻上少少啦。咁係啦，田泰安嗰隻利高八斗咧，本身係有前速嘅馬，咁雖然呢一場其實都幾多即係快少少嘅分子啦，但係佢嗰個中檔唔會導致到佢即係有啲咩三疊啊咁樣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咧即係不論佢放又好手又好，其實 for 佢仲有估計埋個場地咧，利高八斗我估應該都係幾好跑嘅。咁係啦，so far 就分享到呢度先啦，跟住就要去做嘢啦，係啦，祝大家好運啦！呢個其實我今日翻工最想咧就係影下呢一個晚霞嘅天色，即係 even 你話沙田馬場睇日落唔係幾 make sense 喎，但係你知啦，個天色有時橙橙地、黃黃地係幾好睇噶嘛，咁呢個就係黃昏馬獨特嘅一個靚景啦。今日呢場大雨有機會破壞咗啦，所以我好唔高興。咁希望喺派彩上邊陣間幫我填補下我呢個弱小嘅心靈啦，亦都希望各位繼續玩得開心。哇！咁就跑咗80個賽日啦，係咪咧？好似係，因為仲有8次啫嘛，如果我冇記錯。好，大家繼續 enjoy，不論係本地賽還是海外賽。咁我估我嚟緊都仲可能拍1至2條片先至正式收爐嘅。咁但係喺沙田馬場嚟計咧，或者即係以馬場 duty 嚟計咧，今日暫時就係本季度最後一日啦。咁亦都祝我有好成績，大家都有好成績啦。好啦，我去 duty 啦，準備游翻個嘴，係啦，個妝化咗9成啦，轉個頭，搞個頭，跟住又出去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